呢啲毛孩同主人重聚嘅畫面，都係來自九龍東醫院聯網3間醫院，包括基督教聯合醫院、將軍澳醫院同埋靈實醫院。唔少末期病人面對生命嘅倒數，除咗希望屋企人嘅陪伴，更加希望喺病房入邊同至親嘅毛孩道別，作為最後嘅心靈守護。個人寵物探訪安排其實唔單單能夠舒緩病人嘅不安同埋焦慮，病人透過毛孩互動，痛苦都會減少一啲。屋企人見到患病嘅至親重現笑顏，亦有效令照顧末期病患嘅壓力同埋哀傷得以緩解，真正讓病人同埋屋企人嘅身心社靈都得到照料。呢啲經驗大大拉近咗醫護團隊、病人同埋家人嘅距離，提升咗醫患間信任同埋理解。我哋一齊聽聽家屬嘅心聲。作為家人，應該係好欣慰見到爸爸最尾想見嘅寵物都見咗啦，咁就可以冇遺憾咁樣咯。不論係對動物又好，對嫲嫲又好，覺得而家呢個安排係真係非常好嘅，好為病人家屬着想。